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秘酒英雄呢個頻道。咁上一條片咧就講完我買車嘅經歷啦，咁我點樣揀車啦，咁好慶幸自己揀到一架唔錯嘅車啦。咁跟住落嚟咧就係要買保險啦，因為架車冇保險係唔揸得出街嘅。咁我係3日後，即係佢買車當日，one two three 啊，4日後咧就攞車。咁我就講下我自己點樣去格價去買保險啦，咁同埋點樣先可以令到保險平啲，仲有就係有啲咩巧妙嘢大家要留意嘅。咁我諗大家都應該都知嘅啦，就係買保險最好都係去翻幾個網站啦，你可以去 Compare the Market 啦，你可以去 Go.Compare 啦，或者係 Confuse.com 啦。咁我記得 Confuse.com 好似其中 YouTuber 都有介紹嘅。咁大家就去呢啲網，咁點解去呢啲網就唔直接去保險網？簡單就即係你可以做一個比較嘛。佢會幫你根據你嘅條件、你嘅年資、你收稅數啊、職業啊等等咧，去幫你格所有嘅保險公司嘅網站。咁佢係一次過就 list 晒出嚟，所有佢哋年費幾多，如果俾月費有幾多，佢哋包嘅保險保啲乜，唔保啲乜，講清楚晒。如果你想額外加啲乜，又可以係要幾錢，咁全部講晒俾你聽嘅。咁我自己都係咁啦，我就去 Compare the Market 去做啦。咁都幾繁瑣下嘅，因為好多資料要填嘅。首先一定要填晒你個人資料啦，出生日期啦，你個車牌嚟嘅 number 啦，你幾時考到車牌啦，你嘅職業係咩啦，等等等等。你架車會泊喺邊度啦，日間泊邊度，夜間泊邊度啦，全部呢啲好重要嘅。咁我順便想講下咧。中間填嗰啲地方嘅巧妙咧，就係首先你點樣可以有一個平啲嘅保險費咧？咁啊嗱，呢啲全部都係上網揾翻嚟嘅資料，所以大家應該都可以揾到嘅。咁只不過我綜合翻俾大家睇。咁首先保險佢通常分3類嘅，全包現，即係嗰個叫 comprehensive 就全保啦，即係乜差都保。咁啊會賠對方，亦都會賠自己架車，譬如俾人撞啊，俾人偷啊。有火燒啊，或者係遲炒嘅車咧，都係包嘅。咁所以最穩陣就應該係買全保啦。咁第二種咧就係少咗啲啦，就係3保再加火險，同埋盜竊。咁即係賠對方自己架車只係賠呢個火災偷同埋自己炒咧係唔賠嘅。所以呢一 part 你要留意，即係你無厘頭自己加速撞入個路壆。炒咗架車 total loss，咁其實唔賠嘅呢啲。咁啊最尾嗰隻真係齋3保啦嚇，咁啊只係賠對方啦嚇，咁當然係最平啦。咁但係都係有風險，就係你好多嘢係唔包嘅。咁你要揀邊隻咧？佢裏邊有你 option 嗰度有得揀嘅，你想揀邊隻？所以我自己一揀咧就梗係揀全保先嘅。咁揀完全保之後睇下價錢合唔合理嘅，係咪 affordable，跟住先至再決定係要邊樣。咁有啲咩條件係會令到個保險平啲咧？你可以嘅話，當然係加一個叫 named driver 啦，即係架車主申請人係你，而個副申請人咧就係可能你老婆或者你個兄弟姊妹等等。咁而佢咧本身咧又有一個有經驗、有駕駛良好記錄嘅人咧，咁你就會降低保費。咁所以呢一 part 好緊要。咁所以好似我情況咁，我老婆個車牌已經有10幾年啦。咁又駕駛良好啦，咁擺埋落去咧，咁我個保費其實係平咗嘅。咁大家可以試嘅，你可以試下唔加情況之下，你最低保費係幾多？跟住你加一個有經驗嘅駕駛者，佢嘅保費有幾多？咁你從而先決定你係要邊個。咁但係呢一 part 咧，其實有啲煩嘅，因為我開頭我就加咗我老婆落去睇下佢嘅保費幾多。咁我之後我就抽翻佢，唔要佢 remove 咗，一撳一掣 remove 咗，咁就睇下個保費幾多。咁發覺真係，如果我呢個學牌仔啱啱攞到牌之後咧，其實都係貴咗啲嘅。咁雖然唔貴，唔係好多，幾十磅定100磅咁啦。咁但係咁我架車梗係最好都係2個人揸得，萬一有咩事我病咗唔揸得，咁我老婆都想揸架車，咁就揸啲架。咁所以我都加埋佢嘅。咁大家可以用呢個方法試。第一點留意咧就係、你唔好諗住個保險公司啊。譬如你係啱考到牌，咁你老婆咧就係有牌好耐㗎啦，你就加佢當係一個 main driver，即係主要駕駛者。咁而實際上咧係你揸架車翻工嘅，咁呢啲係違法嘅，千祈唔好做下。咁佢如果知道咗，你就係啦，好大件事嘅。咁所以千祈就唔好佢啦，即係邊個係主駕駛者就擺翻
主駕駛者，另一個咧就係 lane driver 咁就得啦。咁另一個條件會影響你架車嘅保費嘅咧，就係你嘅職業。呢一 part 就真係好奇怪啊！我唔知點解啊，係咪即係我做藍領嘅就應該係好粗魯，就保費貴啲；我做文職嘅，我做啲高層嘅，我做 director 嘅就會保費平啲啊？係咪咁咧？呢 part 我唔知啊，我未研究到。如果知嘅朋友不妨留言話俾我知啊。我估計都係啦，即係當你即係手車係斯文啲嘅，咁應該保費就會平啲咁啩。咁呢個就係第二個條件啦，職業。第三個條件咧就係你泊車，日間同夜間泊車泊喺邊。咁呢個都好容易理解嘅，即係譬如你泊喺一啲好危險嘅地方嘅，喺街度嘅，大家都應該成日喺網度睇到嘅。其實英國都好多偷車嘅，就都好猖狂。佢可以係喺你嘅屋企門外邊泊咗架車，你揸架寶馬，咁佢可以好快咧。就有一啲儀器，有啲叫做唔知咩 signal jumper 咁樣咧，就可以幫你攞你架車嘅一條，如果 keyless 做麻煩啦，攞你個車嗰啲 signal，跟住就可以開架車，又唔知點解又可以好快開到架車咁等等啦。最近有個 YouTuber 都俾人喺個市區嘅停車場都可以俾人好快偷咗架 Yaris 啊，咁呢啲亦都係要小心。咁你停車位置最理想當然係你泊喺你嘅 garage 裏邊啦，車房裏邊啦，有鎖嘅啦，咁啊會最平啦。咁如果你泊喺路邊咧，就會貴啲啦。咁但係冇辦法嘅，你間屋嘅情況你唔許可話我明明冇車房扮有車房，呢啲人欺騙性亦都係唔得啦。咁總之你係最理想，如果你買屋嘅，咁你或者租屋嘅，你租到一啲比較安全泊車嘅地方，咁就好啲咯。咁你個保費就會平啲，呢個就係第三點。第四點咧就係有墊底費，咁呢個都好容易理解嘅。即係你願意有意外嘅時候俾幾錢，譬如你願意俾高啲嘅，咁你咪年費咪平啲咯。你唔好願意俾佢，甚至唔俾嘅，咁就貴啲咯。咁啊，咁跟住行車里數咧，就係如果你行即係你預計每年行得越少咧，通常個保費就越平嘅。咁係啦，呢一 part 就係咁樣啦。咁呢五點咧就決定你個保險嘅費用係幾多嘅。咁用呢個 compare price 就得啦。啊，仲有一個咧就大家去試啊。譬如我呢啲，因為我咁巧呢個佢俾我 option 就冇呢樣嘢。如果有嘅咧，佢又俾黑盒你咧，係可以係保費平啲嘅。個黑盒嘅意思咧，佢係因為我之前嗰部車有一部廢車買咗翻嚟，冇幾耐就掉鬼咗啦，因為好廢咁啊賣咗。咁嗰陣時我申請個保險係有個黑盒嘅，個黑盒咧就係黐喺你架車嗰度，跟住咧就會連住你嗰個手機嘅。每次當然你手機喺車裏邊啦，佢會記錄翻你個行車個狀況係點，即係好犀利。一個黑盒就可以知道你行車速度啊等等，從而決定你個人嘅揸車係如何嘅。如果你願意安裝呢個黑盒咧，即係佢記錄晒你嘅行車嘅記錄咧，你嘅保費係會平啲嘅。咁呢個亦都係第五點啦。咁第六點㗎，第七點咧就係你可以嘅話咧，就最好早買啊！即係呢個係 AI 講㗎，咁亦都係其他網都有咁睇過。你大概係喺你要用呢架車之前嘅21至26日買呢個保險，你嘅保費會最平嘅。好似係我呢個情況咧，因為我心急啦，因為我買咗架車，我又要再要有保險先揸得車嘛。咁我4日後就要揸嘛，咁所以4日咧其實基本上應該係會貴嘅。咁如果我可以嘅話咧，就拖到21至26日之後先至生效呢個保險咧，其實佢會俾一個優惠啲嘅價錢我嘅。咁所有以上嘅咧就係令到你嘅保費最平。咁但係可能你又覺得啊，咦咁我好笨喎，我之前有啲嘢冇做到喎，譬如我冇落個 lane driver 啦，可能可以平啲啦。譬如我職業我求鬼其田，我係話我冇職業，咁就可能又貴咗啦。或者係 driver 我亂咁填啊，泊喺路邊個，其實你係有車房㗎啦。只不過我車房都係擺咗嘢喎，咁其實我可以擺落車房㗎喎，咁又可以平啲啦。咁如果你發覺有咁嘅情況咧，其實唔緊要嘅，因為呢度嘅保險就係你隨時都可以改嘅。咁好似我老婆第一架車就係我初咧就為咗要快啲買到保險揸到車，咁啊買咗啦。咁之後冇幾耐咧，我就過一排我就即刻就再做一次再保險。當時發覺到哇，好快咧就有一個好大幅嘅減幅。咁當時我用晒呢啲咁嘅資料啦，即係21日至26日之後啊，冇裝黑盒嘅，但係佢泊車位置做一個比較即係安全啲嘅泊車地方啊等等，咁其實個保費可以平嘅。咁你可能擔心啦，我做咗新保費係今日生效啦，咁1年，咁但係我舊嘅保費點樣？其實唔緊要，佢嗰個咧又會好好嘅，佢自動咧就會斷，就算你唔斷都可以 check 翻話俾佢聽咧，你係會呢一日開始咧就斷咗呢個啦。
跟住咧佢就會 pro rata 咁俾翻你餘下嗰啲保費你嘅，咁啊褪翻落嚟之前你俾錢嗰個戶口喎，或者個信用卡嗰度嘅。咁所以大家如果你發覺啊，我之前笨咗喎，有啲冇落到喎，咁你可以做翻呢個手續，咁啊令到你一個可以更優惠嘅價錢買你個保險，安全駕駛，甚至可以有一個更加高級嘅保護都唔定嘅。因為其實佢好多 add on 嘅，譬如你死車有 add on 啦。你壞咗架車，譬如要整嘅，咁你冇車翻唔到工，佢可以有架替代車俾你啦。亦都係有啲時候係有其他，譬如身故啊，即係譬如你有意外，撞咗車，你個人要入醫院做唔到嘢，佢又有少少嘅所謂嘅人壽啊或者意外嗰啲俾你個人啦等等。所以不同保險公司係有唔同嘅呢啲咁嘅 add on 嘅嘢可以揀嘅。咁所以你不妨如果發覺哦，原來我都好重要喎，因為我屋企嘅中流砥柱，如果我意外做唔到嘢，我又冇生活費嘅話，好弊。咁你所以可能要加翻個人嘅人壽嗰一 part 落去你個保險嗰度，佢會包埋嘅。咁當然啦，係咪最優惠未必嘅，因為本身喺英國都有各種保險啦。可能問翻一啲有經驗嘅保險從業員，咁就可以幫到你嚇。咁但係起碼你知道啊，原來車呢個保險咧都有包埋呢啲嘢嘅。咁你可以不妨攆一攆佢嗰啲嘅人壽啊，嗰啲保險嘅條款啊，佢有啲咩嘅附加可以加落去啊咁都幾方便嘅。其實你要加邊啲，其實撳粒掣咁佢就會自動加俾你。咁整個過程其實唔煩嘅。我琴晚做大概做咗半個鐘度，咁就完全搞掂晒。咁當然啦，最後大家估唔估到我架車加埋我老婆嘅保險係幾多呢？不如大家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咁我遲少少再同大家話俾大家聽，究竟係幾錢啦？好，今日條片就講到呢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